點解個波咁多窿嘅？好似愛情咁，千瘡百孔。哇！你食 hot dog 啊你？係啊，老婆冇煮啊。每一個窿都係一次嘅心碎。係啦，我老婆啊，成日嫌我翻屋企太慢。我明明 OT 揾錢俾佢使噶嘛。我老婆咪係，佢叫我打少啲逼急波啊。點知我屋企有時候睇住晚播韓劇啊，又煲足3部添啊。喂，呢啲窿咪就係呢啲衰男人留落嚟嘅咯。你睇佢哋啊，而家逼急波都有錯好似。唉，唔講啊，得啦，先。啊 OK。唉，咁咪啱咯，有窿先飛得起噶嘛，冇窿嘅愛情，咁咪悶死咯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小心㗎。OK。我執翻個波先啊。我幫你。啊！你條粉腸啊，見靚女就走。